係，各位你好，咁咧我哋又嚟到咧第3堂咯喎，咁唔知大家咧記唔記得上一堂咧我哋所講過嘅內容嚇，咁嗱上一堂咧我哋就有機會咧就睇從象徵動作睇關係嘅結連同埋斷絕嘅，咁今堂咧我哋都係會睇象徵動作，不過咧今堂咧就集中去睇人性嘅脆弱同埋暗黑面。大家咧，你睇到呢一個嘅劇照啦嚇，咁你睇到咧心理學家嗰個嘅表情啊，其實係你一路去了解嘅時候，你會發現咧，其實係一種咧結連同斷絕嘅交織嚟嘅。咁我哋咧陣間會深入去了解點解佢會有呢一種嘅感受咧？咁亦都咧喺第3集，我哋能夠更加立體咁咧去了解咧人性嘅脆弱同埋暗黑面嘅。咁嗱，正如咧我之前有提過，第3集咧其實係主要係俾我哋睇到咧心理學家同 Jamie 嘅對話嚇。咁你睇到咧喺嗰個嘅過程當中啦。心理學家咧就主要想透過對話咧，去同 Jamie 咧有一啲嘅心理評估嘅。咁你睇到喺評估嘅過程，佢好想知道究竟 Jamie 佢了唔了解咩叫做殺人咧？殺人之後嘅後果係乜嘢咧？咁你睇到咧其實 Jamie 咧嗰個同佢對話嘅時候，佢所講嘅嘢，佢嘅行為，你睇到佢係面對緊一個嘅身份危機嘅。咁呢套嘅呢一集嘅內容咧，讓我哋能夠明白到咧 Jamie 嘅心路歷程。咁我亦都咧有機會咧做過一啲嘅資料搜集啦。咁亦都睇到咧其中有一位嘅心理學家周慕姿咧，佢都有一啲咧好好嘅分析啊。佢提到咧其實Jamie 咧佢係面對住一個咧好極重嘅自卑感、羞恥感同埋不安感，咁又因為咧佢唔識得處理呢一啲嘅負面感受啊，以至到咧係慢慢演變成為一啲扭曲嘅行為，演變成為咧佢有好強嘅操控欲同埋咧攻擊欲嘅。最初你睇一睇呢個劇照，你睇到其實佢哋有笑容嘅喎，面上面有笑容嘅喎。心理學家咧嚟到呢一集咧係第5次探 Jamie， 咁佢係開始傾嘅時候幾好嘅。佢仲買咗咧熱朱古力，買咗預備咗呢個嘅三文治俾 Jamie 嘅，咁大家傾得幾好，唔錯嘅。咁但係當佢傾談嘅內容去到一個位。你睇到，掂到咧 Jamie 一啲嘅脆弱位嘅時候，挑起咗佢一啲嘅自卑感、羞恥感嘅時候咧，佢就有情緒爆發啦。咁我可以咧俾大家一個嘅例子嚇。咁喺傾談嘅過程咧，心理學家咧有問到 Jamie 對男子氣概有啲乜嘢嘅睇法。咁講到男子氣概咧，心理學家就用咗佢爸爸做一個嘅例子嚇。你對爸爸點樣睇法啊？你對爸爸嘅印象係點啊？咁一講到爸爸咧，就挑起咗咧 Jamie 嘅羞恥感，因為佢覺得係佢令到爸爸咧好丟架。咁所以一挑起佢嘅羞恥感嘅時候，佢就有一個咧反彈啦。佢就嘗試咧喺對話期間去攞嗰個話語嘅操控權啊，甚至有少少攻擊性嘅。咁我想大家咧，你喺一陣間咧，你睇一睇呢一個嘅片段嚇。你睇呢個片段嘅時候，第3集嘅剩翻39分35秒至到咧36分16秒喺當中，你睇一睇佢點樣咧去想攞佢嗰個言語嘅操控權嚇。咁大家而家可以試下睇一睇呢個片段先。好啦，咁咧大家睇咗呢條片之後，你試下留意一下咧當中佢哋嘅對話嚇。咁啡色就係咧心理學家所講嘅説話嚇。咁紅色咧就係 Jamie 嘅回應。嚟到一個位咧，心理學家問佢：你點睇爸爸覺得羞恥嘅事咧？當你見到爸爸覺得羞恥嘅時候，你有啲咩感覺咧？你睇到 Jamie 咧冇直接回應嘅喎，
佢反而咧係要去糾正呢個心理學家咁。佢話：你唔係應該話佢唔會以我為恥嘅咩？你唔係應該話佢唔會以我為恥。嗱，你睇到喺呢個位咧 ，Jamie 係唔想面對咧爸爸覺得佢係羞恥呢一個嘅事實，所以咧佢係有一種嘅自我防衛機制啊。佢嘅羞恥感咧，令到佢好想咧攞嗰個嘅操控權啊。咁呢個咧就係你睇到阿 Jamie 嗰個嘅反應嚇。咁我哋咧亦都睇到咧其實好多嘅少年人唔單止阿 Jamie 啊，好多嘅少年人其實咧佢哋唔係好識得表達自己嘅情緒，亦都唔識得咧去面對自己嘅脆弱嘅。咁當佢哋壓抑住嘅時候，好多時佢哋係會用憤怒咧嚟遮蓋自己嘅羞恥嘅。我哋發現咧喺我哋教導小朋友、年青人嘅過程啦，喺佢哋自細嘅訓練咧，甚少咧係訓練佢哋去學習表達自己嘅情緒嘅。特別咧係男仔啊，男仔更加唔識表達。咁我並不是咧性別歧視喎，而係咧你會發現其實我哋嘅文化好多時咧係教導啲男仔啦同佢講咧要堅強，男兒流血不流淚咁。可能呢一啲嘅文化咧係令到佢哋更加抗拒去表達自己嘅脆弱嘅一面。當佢哋長期壓抑，唔識表達同面對嘅時候，其實問題就會到啦。佢哋往往咧就會用佢哋嘅憤怒咧去遮蓋佢哋嘅羞恥。咁嗱，以下咧大家試下睇下以下呢個片段嚇，睇下點解Jamie 會慢慢咧佢嘅羞恥感變成咧一啲嘅攻擊嘅傾向嚇。咁我先講講咧呢個片段之前嘅背景嚇。咁其實喺當中咧，你會睇到Jamie 咧就傾下咧，就要求心理學家幫助佢離開羈留所。咁心理學家話唔得。咁佢話咧點解唔得咧？Ryan 又得。心理學家話Ryan 犯嘅事嘅情況咧冇咁嚴重。嗱，一提到呢一點咧 ，Jamie 就覺得咧掂到佢嘅脆弱位啦，掂到佢嘅死穴啦，佢覺得咧好羞恥啦，於是咧佢就開始情緒爆發啦。咁大家咧，你先睇一睇呢個片段嚇。好啦。大家頭先咧就睇完呢個片段咯喎，睇到佢點樣佢嘅羞恥感變成咧佢有好強嘅操控權，甚至咧係有攻擊欲嚇。咁當佢覺得自己唔能夠面對呢啲羞恥嘅時候，就用憤怒嚟去遮蓋。大家有冇留意啊？佢嗰個肢體語言啊，原本佢坐喺度嘅。跟住咧，佢就開始企起身啦，好有威脅性咁啦佢大嗌啦望住我，你唔能夠控制我去做啲乜嘢。你睇到就係一個咁樣嘅過程啊。其實呢一個位咧，令我亦都想起一篇嘅文章啊。咁我係喺網上睇到一位喺外國做老師嘅一個嘅分享。佢分享到咧有一次咧，佢邀請佢堂上一位學生去朗讀一篇文章。咁學生一聽見呢個要求咧，就非常之激烈個反應。咁佢唔單止大鬧啦，用粗口大鬧啦，更加咧佢係推開自己張台啦，係甚至將張台咧推到去碰到嗰個壁布板嘅。咁我哋當我哋面對呢啲情況，我哋會即時就會去斷定呢個學生真係一個問題少年嚟㗎。佢好反叛啦，甚至有暴力傾向啦，要小心處理喎。咁呢啲都係事實，但係咧，我哋有冇機會睇一睇佢嘅憤怒、佢嘅暴力背後，其實咧原來有另一個嘅故事嘅。咁其實原來之前咧有另一位老師曾經有另一位老師要求過同一位嘅學生朗讀嘅。咁佢當時係有做呢樣嘢，有去朗讀，但係佢讀得好差，所以咧側邊嘅同學咧就恥笑佢。咁佢覺得咧好受傷害啊，好尷尬啊，所以今次呢一位老師嘅要求咧，佢其實內心嗰陣嘅情緒咧係恐懼同埋尷尬，但係咧佢就透過憤怒同埋暴力咧
表達出嚟，嗰種嘅火爆行為可以話係一種嘅自我防衛嚟嘅。咁我哋所以你睇到咧其實原來一啲嘅行為嘅背後可能有更深嘅一個原因。嗱，我咁樣講咧，並不是去合理化佢嘅行為，唔係話佢啱，只不過當我哋更加立體去了解一個人嘅行為嘅時候，可能會更加有效地咧去對症下藥。咁跟住咧，嗱，大家咧又有以下一個嘅問題討論啦。咁討論乜嘢咧？嗱，大家咧你試下諗一諗如果你頭先咧有留心嗰個片段嘅時候咧，Jamie 情緒爆發之後，佢隨即做咗一樣嘢嘅，就係道歉啦。咁唔知咧你點樣睇佢呢一個嘅行動咧？從呢一個嘅動作，你對 Jamie 有啲咩嘅認識咧？咁大家試下咧，用3至5分鐘嘅時間啦，去分享一下，3分鐘分享啦，同隔離幾位分享一下。咁跟住咧，主持嘅弟兄姊妹咧就試下訪問1、2位訪問下佢哋嘅睇法。咁成個過程唔超過5分鐘啦。咁大家可以試下討論一下。好啦，頭先咧大家都討論過啦，咁都可能咧有一啲嘅睇法。咁咧你會發現咧喺呢一集裏邊咧，導演讓我哋有機會睇到多過一個面貌嘅 Jamie 嘅。你會睇到最初嘅 Jamie 咧，劇集開始呢一集開始嘅時候，佢同心理學家傾得好好嘅時候，你睇到佢好正常喎，好有童真添嚇。咁但係跟住咧，你又會睇到佢有機會情緒爆發，可以好兇狠，好兇狠完咧，佢突然間又變得咧好溫順，即刻咧去道歉嘅。你睇到呢個過程，睇到有幾個面貌嘅 Jamie。咁有人話，正正係因為我哋睇到一個有血有肉嘅 Jamie，所以成個劇集、成件事嘅沉痛位就喺呢度。最沉痛、最恐怖嘅一個地方係乜嘢咧？就係當我哋發現一個犯上咗好嚴重嘅罪案嘅行為嘅人咧，並不是一個大奸大惡嘅人，並不是一啲嘅變態殺手，並不是一隻怪物。犯上咗咁嚴重嘅罪案嘅人咧，竟然係一位咧有血有肉嘅少年人，可以係好正常嘅一位少年人，甚至可以有時都幾可愛嘅一個少年人。沉痛位就喺呢一度。就正正我講另一個嘅比喻啊，正正當你知道一件好嚴重嘅罪行，如果你發現係一個經常作惡多端、經常咧犯案嘅一個大奸大惡嘅人做嘅時候，你會震撼。不過咧，唔會震撼過當你發現呢個罪行原來係一個可以好正常嘅一個人，甚至係你認識嘅一個人做嘅時候，你會覺得更加震撼、更加沉痛。咁當我預備到呢一幕嘅時候，我自己心裏面有一個嘅感受啊！我突然間就諗啦，如果我哋嘅神望住我哋呢一班佢所認識、所愛嘅人犯緊罪嘅時候，佢會有啲咩感受呢？我相信佢會更加嘅沉痛，更加嘅哀傷。連我哋睇緊呢個劇集，見到一個有血有肉嘅年青人犯案嘅時候，我哋都會有呢一種沉痛嘅感覺。何況我哋嘅神呢？當我哋嘅神睇住我哋嘅時候，當然佢會憎厭我哋嘅罪惡，但係我哋係佢所愛嘅時候，佢嗰份嘅情嗰份嘅情咧係帶住哀傷嘅。佢愛我哋，望住愛嘅人去犯罪嘅時候，絕對神嘅心情係一定帶住哀傷嘅。我就想起一首嘅詩歌，當我仰望十架 When I survey the wondrous cross， 其中2節嘅歌詞好有意思啊！當佢望住十架嘅時候，望住主耶穌，佢話詩人話：試看其頭、其足、其手，慈愛憂愁和血並流。神嘅愛係絕對帶住哀傷、帶住沉痛嘅。
正如我頭先講，連我哋都有呢種沉痛感，更何況我哋嘅神呢？好啦，跟住咧，我又想同大家咧喺劇集裏邊再睇 Jamie 第二次嘅情緒爆發。咁呢一次咧係乜嘢觸發佢嘅呢？係當心理學家問到佢對女性嘅睇法，問到佢咧佢覺得佢會唔會咧係吸引到女仔咧？女仔會唔會被佢吸引呢？咁 Jamie 嘅回應係點呢？Jamie 嘅回應咧就係絕對唔會，因為我醜樣咯咁。點解佢會覺得自己醜樣呢？從邊度嚟嘅標準令到佢咁樣覺得呢？咁呢個咧我哋遲啲先至討論下。咁但係喺呢個位咧，大家又有機會去睇到當佢嘅羞恥感被掂到嘅時候，佢又再情緒爆發啦。咁大家一陣間睇以下呢條片嘅時候，你又睇下有冇啲咩似曾相識嘅感覺？Jamie 回應心理學家嘅時候，佢用咗乜嘢慣常嘅風格去回應佢嚇。咁大家可以咧試一試去睇一睇呢一個嘅片段嚇。好，大家咧頭先睇過啦嚇，咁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去分享一下咧佢哋嗰個嘅對話嘅過程嚇。當心理學家問你對自己醜樣有啲咩感覺嘅時候咧，大家你覺得都似曾相識啊？嗬？佢話你唔係應該話我唔醜樣嘅咩？咁大家之前咧有記得Jamie 曾經反問過心理學家，你唔係應該話我爸爸唔會覺得我羞恥嘅咩？唔會以我為恥嘅咩？呢度咧佢又咁講啦，你唔係應該話我唔醜樣嘅咩？咁又係想攞個操控權，跟住繼續落咧，佢又再講一啲嘅説話，例如佢話你唔會知㗎啦，因為你靚咯嚇，你唔覺得自己靚咩？咁突然間咧，佢講咗又問最後嗰個問題喎，你覺得我醜樣咩？其實心理學家冇咁樣覺得嘅喎，不過咧，佢突然間就極度敏感啦，起晒槓啦諗得好負面啦，諗得人覺得自己好負面啦你覺得我醜樣咩？咁喺呢一個位，我哋睇到當一個人咧自我形象低冇自信心、冇安全感、好重嘅自卑感嘅時候，係會咧極度脆弱、極度敏感、極度玻璃心嘅。咁呢個亦都令我咧想起到咧其實你睇到Jamie 整個嘅過程咧佢嘅羞恥感令到佢被威脅啦，於是佢就開始有攻擊性嘅行為嚟去遮掩自己嘅脆弱情緒。咁我亦都咧想起我同我嫲嫲嘅故事啊。咁呢一幅圖咧就見到我同嫲嫲嘅關係好親密啦嚇。咁其實我細個嘅時候咧並唔係咁嘅，同我嫲嫲嘅關係咧，我係好憎我嫲嫲嘅。點解我好憎佢咧？因為我覺得咧佢喺屋企裏邊咧，佢係好似個慈禧太后咁，好多家庭嘅糾紛咧都係從佢而嚟嘅。我當時覺得咁佢好專制啦，亦都咧帶俾我媽媽好多嘅痛苦啦，所以好憎佢嘅。咁直至到有一次醫生話佢病得好重嘅時候，我突然間心裏邊我感受到好似聖靈提醒緊我，其實我嫲嫲都係一個受害者。我覺得似乎真係我嫲嫲真係一個受害者。從另一個角度去睇，因為佢好後生就守寡啦。佢一個女人帶大3個嘅仔女，佢自然係好缺乏安全感啦。自然咧，佢好想保護自己啦，所以同人相處嘅時候就有好多嘅防衛啦，起晒槓啦，對人好多嘅質疑啦、猜疑啦。咁當我慢慢更加去明白佢嘅時候，我就覺得佢其實並唔係好可憎，反而我慢慢覺得佢好可憐啊。當我更加立體去明白佢嘅心路歷程嘅時候，我覺得我自己更有能力咧同佢去結連啊。
咁我好感恩啦，後來佢都有機會咧信咗主耶穌接受咗救恩。我同佢嘅關係後來咧係變得好和睦、好親密嘅。咁呢個都係好感恩嘅。咁我哋睇翻 Jamie 嘅時候咧，你會睇到正如我頭先講，羞恥感變成想攞操控權，繼而咧去增強佢嘅攻擊慾望嚇。咁你睇到 Jamie 其實喺學校咧係面對好多嘅欺凌嘅。咁佢亦都咧曾經想去追 Katie， 咁點知咧又俾 Katie 拒絕啦。Katie 唔止拒絕佢仲恥笑佢啦，喺網上咧就發放一啲取笑嘅留言啦。咁所以咧，當心理學家問到佢一啲 emoji 嘅意思嘅時候咧，又挑起咗咧佢嘅羞恥感啦。咁於是佢就開始咧又開始咧起晒槓啦嚇。咁佢開始又現起咧佢嗰個嘅自我防衛機制啦嚇。咁你睇到曾經咧會好識得即時道歉嘅 Jamie， 慢慢咧你睇到嗰集嘅尾聲咧，佢係開始唔會選擇去認錯，唔會選擇去道歉，甚至佢要不停咁攻擊咧 Katie 嘅人格，原因係佢要推卸責任啊！佢唔想面對自己恐怖嘅一面啊！唔想面對自己呢一個嘅污點啊，所以咧佢要不停同自己洗腦，係 Katie 有問題嚇，佢不停咧係話自己冇錯，佢亦都否認自己殺咗 Katie 嚇，呢一個咧就係佢嗰種嘅防衛機制啊。咁當然咧我哋立體去明白Jamie 嘅行為並不是咧係合理化佢嘅行為，而係正如我頭先講，我哋更加立體明白佢心路歷程嘅時候，當我哋同少年人同行咧，係會更加可以咧對症下藥嘅。好，咁跟住我又想同大家咧去睇一睇以下呢一個嘅片段嚇。咁嗱，以下呢個片段咧，我想大家一路睇嘅時候，你試下去一路分享一下，一陣間睇完之後，你試下分享一下最令到你沉痛嘅係邊個位呢？點解心理學家最後嗰幕會流淚呢？佢有啲乜嘢嘅心情呢？咁大家咧，你試下喺以下呢段時間睇一睇呢個片段。好，大家咧頭先睇完呢個片段啦，我想大家試下分享一下。用幾分鐘嘅時間分享一下呢兩個問題。頭先睇嘅片段，你試下分享令到你最沉痛嘅係邊個位，同埋咧點解心理學家會流淚呢？佢究竟最後嗰幕有啲咩心情呢？大家試下用幾分鐘分享一下嚇。咁唔超過5分鐘啦。好，咁我哋咧分享咗之後咧，我又想同大家分析下佢哋對話嘅過程嚇，唔知你覺得最沉痛嘅位喺邊度？其實你睇到咧，Jamie 咧係好渴求咧要得到人哋嘅接納嘅。嗱，當心理學家話要停止最後呢一次對話，因為佢覺得已經問晒要問嘅問題啦，佢知道 Jamie 已經明白究竟殺人係咩回事，有咩後果，邊個會定奪嗰個後果。於是佢就終止嗰段嘅對話。佢話呢個係我哋最後一次嘅對話啦。結果佢係點樣去完嘅呢？佢用一個好公式化嘅方法咧去完呢一段嘅對話。佢話多謝你嘅時間 ，Thank you for your time， 非常之抽離嘅一句嘅説話嚇。咁 Jamie 嘅回應係點呢？嗱，你睇到佢係唔能夠接納到嘅，佢內心因為好想被接納，好想結連啊！嗱，佢講過啲咩嘢説話咧？佢話唔係一個合宜嘅道別嚟㗎。我哋仲未完結㗎。你喜唔喜歡我啊？你有冇些少喜歡我啊？你點樣睇我啊？嗱，所有呢啲説話你睇見 Jamie 仍然好想同心理學家有一個嘅結連，好想被接納。雖然咧，談話嘅當中有時會掂到佢嘅脆弱位，但係呢個1對1嘅對談都係令到佢咧覺得佢係被結連緊嘅。咁但係好可惜嘅就係當 Jamie 佢內心好想被接納嘅時候，心理學家因着佢嘅專業嘅緣故，佢只能夠好抽離地話我係專業人士，我係嚟評估你嘅啫。咁 Jamie 話
我係喜歡你，你有冇喜歡我啊？雖然並唔係男女之間個喜歡啦嚇，但係你睇見佢係好重視人哋對佢嘅睇法，佢好想揾佢嘅身份認同，好想咧被接納、被連結嘅。咁大家咧唔知你記唔記得頭先嗰幕 Jamie 被拉出去嗰間房之前咧，佢重複講咗句乜嘢嘅説話嚇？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嚇？如果記得，你而家即時可以同隔離嗰位講下嘅。好，咁咧嗱，大家睇到咯嚇，就係佢不停話講俾我爸爸聽，我冇事啊咁。點解佢要講呢句説話？因為佢發現佢同心理學家嗰條線已經斷咗，佢又好想撲翻去爸爸嗰度嚇。雖然佢知道爸爸覺得佢失望㗎啦嚇，令到爸爸咧，佢令到爸爸覺得好羞恥㗎啦。但係佢好想又想嚇，有冇最後嘅方法同爸爸結連翻咧？講俾爸爸聽，我冇事啊咁。你睇到嗰種嘅最後嘅斷絕，嗰種嘅內心嘅吶喊，實在係令到我哋好沉痛嘅。咁而你又睇翻呢一個劇照，我正如我頭先第一下同大家講，呢個劇照睇到心理學家嗰種好複雜嘅心情啊。最初咧佢係好抽離啊，佢以專業人士嘅身份嚇，佢要終止嗰個嘅對談。佢要克制自己咧，唔俾自己表達佢內心嘅情緒。但係一旦咧 Jamie 離開咗嗰間房之後，佢就情緒爆發啦。佢都情緒爆發啦，爆發咗咧佢嗰種壓抑咗嘅驚慌啦、失望啦、嘔心啦，同埋難過嘅嗱。如果你留意到咧，佢曾經掂過咧 Jamie 食過嘅嗰個嘅三文治，嗰份嘅三文治。咁佢一掂到之後咧，佢就覺得好嘔心地咧推開啊，有少少作嘔嘅感覺。點解咧？因為三文治代表住Jamie 嘅一切啊，佢嘅思想、佢嘅行為、佢嘅價值觀。當佢諗到一個少年人可以錯到一個咁樣嘅地步，個價值觀可以扭曲到咁樣嘅地步，而且唔知悔改嘅時候，佢係覺得好複雜嘅心境，好嘔心，好難過。特別咧有一份好重、好重嘅無力感啊！佢嘅任務已經完成晒啦，要做嘅評估，我相信佢有足夠嘅資料可以做到佢嘅報告嚇。但係任務完成，但係 Jamie 嘅生命有冇改變呢？絕對冇改變，佢覺得無能為力。嗱，嚟到呢一個位我相信咧，大家都試下去諗一諗其實好多時我哋都有呢一種嘅無力感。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有冇見過類似嘅人呢？嗱，其實喺聖經裏邊咧有一個人物掃羅王喺佢嘅生命裏邊，你都會見到咧有Jamie 一啲類似嘅影子嘅喎嚇。咁你睇掃羅王嘅時候咧，你睇到佢都係一個咧好自卑嘅一個人。喺撒母耳記上嗰度咧有分享到有提到佢自己點形容自己咧？佢話我係以色列支派中至小嘅係我家咧不是便雅憫支派中至小的家麼咁。仲有咧就係你又睇到當撒母耳要膏立佢嘅時候咧，佢係藏喺器具裏邊嘅喎。咁你睇到佢係嗰種嘅自卑感咧係極重嘅。嗱，正如我頭先話，一個自卑感好重嘅人咧，當佢面對威脅嘅時候，佢係會有好多嘅反彈嘅佢係好脆弱嘅。嗱，我哋睇到後來嘅掃羅咧，當佢面對強大嘅敵人嘅時候，非利士人要侵佔佢啦侵佔以色列啦。咁非利士人聚集要同以色列爭戰，點強大法咧？有3萬輛車，馬兵有6000，步兵好似海邊嘅沙咁多。呢個咧係第一個威脅。第二個威脅咧就係百姓嘅回應啦，就有啲百姓咧要去逃跑啦，要躲藏啦，甚至咧要離開嘅。面對住呢一啲嘅威脅嘅時候，佢內心就開始懼怕啦，佢懼怕失勢。佢懼怕失去所以佢就開始想用自己嘅方法去控制事情啦。佢做啲乜嘢呢？我哋睇到第9節，佢其實咧係唔可以獻祭嘅，只有祭司先可以獻祭。但係佢就擅作主張
佢係擅自咧去獻燔祭同埋平安祭嚇。咁咧佢呢個你睇到咧，佢係擅作主張，佢企圖咧想去操控嗰個嘅環境啊。跟住咧，你又睇到佢有另外嘅做法啦。嗱，當佢做錯咗之後，面對住撒母耳嘅質問咧，佢唔覺得自己有錯嘅，佢就揾藉口啦。你睇到又好似 Jamie 咁，唔覺自己有錯，揾藉口推卸責任。佢點講啊？佢話咧，因為我見到百姓離開我散去啦，你又唔照所定嘅日期嚟到，非利士人又做聚集啦。咁你睇到跟住佢更加咧用另外嘅藉口，好似好屬靈咁去推卸責任嚇。佢話咧我怕冇禱告就去打仗唔得噶嘛。咁於是我咪勉強獻上燔祭咯。嗱，你睇到佢呢個情況，越缺乏安全感，就越想咧有一個操控嘅慾望。嗱，跟住落咧一個片段，大家又睇到後來佢哋曾經打勝仗啦。當婦女就話掃羅殺死千千，大衛殺死萬萬嘅時候，佢就好嬲啦，佢就唔喜悅啦。跟住咧佢就話將萬萬歸大衛，千千歸我，只剩下個皇位冇歸俾佢啫。嗱，佢嗰份嘅妒忌心，嗱，佢唔安全，冇安全感，於是佢就有妒忌心啦嚇。於是咧佢就有攻擊嘅行為啦，不斷去追殺大衛啦。咁我哋睇到咧，都係一個咁樣嘅脈絡嘅演變嚇。咁所以我哋嚟到呢度可以有一個嘅反思。如果我哋要同青少年人同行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引導我哋嘅孩子去接受自己嘅弱點，接受而唔會自我否定，亦都唔怕被否定，亦都唔需要去反擊。嗱，點樣可以做到呢？咁最後咧，我係好想咧同大家分享一位初中同學嘅故事嘅。咁我曾經教過嘅一個初中同學，佢好能夠咧去學習面對自己嘅脆弱啊。咁我先講一講咧嗰個嘅背景嚇。咁我教佢嘅嗰年咧，上學期咧，佢係好唔受同學嘅歡迎嘅。佢好唔注重衛生啦，咁有時喺人嘅面前撩鼻屎啦。佢嘅掂過嘅簿咧就好污糟㗎嚇，好黑㗎。我改佢啲簿嚇，咁而且又好似魷魚咁巢掹掹嘅。咁仲有咧就佢同同學相處嘅時候咧，又唔係好識得咧去留意人哋嘅感受啦，唔知訂啦，口不擇言啦。咁所以好多同學咧係唔中意佢，甚至喺班裏邊有人排斥佢嘅。咁但係咧，佢當年咧有好好嘅班主任嚇，有2位班主任咧，我好好嘅同事係好識得咧去教佢啦，引導佢啦，佢後來亦信咗主啦。咁佢慢慢改變得好好，去到下學期已經好好嘅改善㗎啦。但係仍然咧有同學咧唔中意佢。咁有一次咧，有一位同學喺群組裏邊。係公開嘅去控訴佢嚇，嗰個群組咧有老師有全班嘅同學喺當中嘅。咁嗰位同學話咧，佢喺補課嘅時候碰到佢張凳，整污糟佢張凳，又令到佢失平衡，佢要求佢咧即時回應。咁嗱，呢一個同學佢點回應咧？我覺得佢嘅回應嘅信息咧好令到我哋咧覺得原來係可以好合宜嘅一個回應，事情咧可以係有得掹嘅嚇。咁俾到我自己都好大嘅啟發啊。咁嗱，佢信息咧我節錄咗少少，咁大家一齊去睇下，好合宜嘅一個回應嚇。亦都睇到咧佢好能夠正視自己嘅問題。嗱，佢話親愛嘅乜乜同學啦，咁我唔出個名啦嚇。咁佢話咧，首先我澄清。我冇故意推跌你嘅椅，更加冇故意令到你失平衡跌倒。但係我對今日我對你所做過嘅事，可能會令到你覺得唔舒服。為到咁呢，我十分抱歉。嗱，你睇到佢一開始咧就識得去留意認同對方嘅感受，去道歉喎。咁如果你係讀者咧，可能你都會幾嬲都好咧，都稍為降下溫嘅。跟住佢就澄清啦，佢話我在此澄清係我唔小心觸碰到你嘅座椅嘅時候，我嘅手咧係絕對乾淨嘅。我唔明白點解你話我係有心整污糟你張凳。咁嗱，跟住啦。
咁佢又點講呢？佢話可能嗱，留意佢嘅字眼，佢用可能啦、盡量啦呢啲嘅字眼咧，都好能夠令到人覺得佢嘅語氣咧係柔和啲嘅。佢話可能呢係我上學期嘅行為令到你覺得我比較唔整潔，所以可能你覺得我故意整污糟你張凳，可能令到你對我嘅印象比較差。但係咧，人係會改過自新嘅。自從咧下學期開始，我盡量保持自己嘅個人衞生㗎啦，更加盡量咧保持沉默，希望可以令到各同學改善對我嘅印象。嗱，你睇到佢知道自己兩個缺點，亦都咧按住呢兩個缺點改緊嘅。嗱，佢話咧經過一個學期嘅努力，相信同學咧係有目共睹嘅。咁我自己都有睇見嘅嚇。佢話所以我懇請你唔好挑起仇恨，對我嘅印象仍然停留喺上學期，更加唔好先入為主，以為我係故意對你做一啲唔好嘅行為。嗱，但係咧，我必須再次承認，我今日對你所做嘅行為可能令到你難過，所以對唔住。嗱，好好喎，又道歉啦。嗱，我並唔知道，我只係輕輕觸碰咗你嘅椅子。嗱，我冇故意整污糟嘅，會令到你感到咁嬲。我以後咧會盡量遠離你，以免咧你覺得我捉弄你。咁我呢度唔評論佢點解佢講呢句啱唔啱啦嚇，都係小朋友。咁啊，最後嗰段佢話順帶一提，大家對我嘅印象可能仍然比較差，尤其是係比較喜愛整潔嘅同學。所以咧，我對我嘅過去，即係上學期啦嘅所作所為，例如我儀容唔整潔啦，油頭垢面啦，向全班同學講一聲唔好意思，希望大家咧可以改變對我嘅印象。咁咧嗱，大家你睇到咧，佢好合宜嘅一個回應。咁呢個嘅信息咧，佢嘅班主任同我講，挽回咗班裏邊好多同學對佢嘅睇法啊。咁我哋睇到佢做得好啱，做咗乜嘢呢？嗱，佢並唔係好似掃羅同 Jamie 咁呢，對於自己一啲嘅問題咧，佢迴避或者咧去操控或者咧去擅自咧去攻擊嚇。佢係能夠正視自己嘅問題，佢能夠澄清誤會，但係佢亦都能夠咧清楚嘅道歉。咁所以咧，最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引導孩子嘅時候，可能要注意嚇。每個人都有弱點，佢點樣去正視同埋接受自己嘅弱點呢？點樣唔會自我否定呢？點樣唔怕被否定，亦都唔需要去反擊呢？咁呢個呢係我哋可以去思考一下。咁下一堂呢，我就會同大家呢去分享從人性嘅脆弱點樣去睇再結連嘅掙扎。咁我就停喺呢一度啦。